再同呢兩條友去旅行啦。準備出發去 SM Town，耶！好似冇同大家講過，其實今趟旅行係為咗 SM Town 而飛韓國嘅。一落咗車之後，繼續行就會見到好多唔同嘅應援廣告，有我哋可愛嘅馬克，然後就去拎飛啦。張飛係實名制嘅，需要根據自己個名去排隊。影人生世界，但係好多人。影完人生世界之後，我哋就去咗買長洲，又係進入無限嘅排隊環節。拉子邊個啊？汪冰喎，Super Junior啊？邊個嚟？我神童啊！然後我哋就入咗場啦，真係唔敢相信，期待咗好耐嘅 SM 家族演唱會就喺我哋面前。일단 새해 복 많이 받으세요. 신년 快樂！歡迎收睇6點半鐘新聞，現正為你緊急插播一條信息，我哋交俾現場同事。我真啲笑住咗㗎，你哋唔好屌我啊！我求下你，我而家開晒啲窗啦！屌你老母！你喺度煮嘢食啊？你做咩整我個嘢成缸都係煙啊？你冇撚病啊嘛？對唔住，我臨尾香咗，我影到一半呢，我唔記得咗影埋啲片段佢，其實都係冇人理嘅，咁點解我要拍埋落去？屌你拍緊啊！原來係啊，唔係講笑嘅。唉，好攰啊，就咁啦。韓國嘅最後一餐食西餐，今朝早已經去咗房啦，但係唔記得咗錄。之後搭咗機場大巴，我哋就到咗機場啦，我終於返到屋企啦。我唔想再同呢兩條友去旅行啦。呢個人整爛個微波爐啊！呢個人好煩啊！關我撚事啊！日日都話好煩，係咁喺度，係咯，成程咪屈住，係咯。我都悶啊！呢條友23kg 嘅額度爆夾，成 trip 嘅最後一日，最後一個鐘喺韓國完啦，終於返到香港啦。就咁啦，呢個科完應該完啦。